到事啦，後面呢，後面佢偷偷地瞞住我哋去打工咯，去外地打工，同我哋冇有聯繫咗咯。偷偷地去打工啊？你而家係想嚟尋人嘅係咪？後面知道佢都10年過後啦，佢依家已經結咗婚咯，佢又唔睇我哋。點睇你啊？我問你，禮金又唔俾我哋。點俾禮金你啊？你好啊，蘇。你好啊，小圓。係。點俾禮金你？我想問呢個媽咪咧，你講咗先啦。你講啊，你嗰度伏聲，可唔可以關咗個風扇佢啊？哦，好。咁你小圓，你問佢點俾禮金佢啊？佢其實佢有冇面子，仲要禮金啊？我想問。係咯，你有面要禮金咩？我養咗佢18年喎。你知唔知啊？你一碗荷葉水啊，你幾碗荷葉水，你毀咗你個女呢個前途啊！你毀咗你個女往後日子嘅前途。如果你唔係咁樣，你個女可以讀上大學，讀上成，可能即係條路好光明嘅，就係你毀咗你個女啊！你個女又係你親生，你個仔又係你親生，點解你可以咁偏心嘅咧？要個女唔讀仲要係你直情係我唔識係幫兇，唔係幫兇啊，主謀添嘛！搞到你個女去考唔到試，要逼佢嫁個老坑嚟幫你個仔，你個仔去犯咗法整傷人，點解要你個女去付出，要你個女去找數呢？呢樣嘢我都係為佢好啊嘛。為邊個好啊？為你個仔好啊？為我個女好嘛。你個女根本就唔應承，點會為你個女好呢？如果你個女答應呢，你個女答應好滿意嘅，咁叫為你個女好。但係你個女都唔情願，你係強迫你個女啊！如果佢願意，你就唔使俾荷葉水去飲啦，搞到佢考唔到試啦，係咪啊？一定好錢啊嘛！我想問你一句，你點做人老母㗎？我都係被逼㗎。我係被逼，因為你個仔啊嘛，因為你個仔喺出邊犯咗法，害到人，所以要你個女去埋單。點解你咁偏心嘅咧？兩個都係你條腸出㗎。但係當時我個女唔幫又唔得㗎，係佢吞個細佬嘛。如果你個仔出唔幫啊？你有冇諗過錯嗰個係你個仔，唔係你個女？佢係俾人教唆㗎嘛，俾人教唆就係你個仔，關你個女咩事啫？唔係你個女教唆你個仔去整埋人哋㗎。我自己都有3個仔女啊，即係我聽到你咁樣講咧，哇！我個心真係痛㗎。雖然唔係自己仔女，但係有冇一個天上有冇即係一個老母可以咁樣去？唉，我唔識講。咁其實你講㗎，當時好無奈㗎啦。當時如果我唔籌到30萬，我個仔踎監㗎喎。咁依家你個仔佢走咗，咁你個仔咧？依家我問下你先，我插先嚇。你明咁？我依家問你，咁你個女當時又偷偷冇同嗰個男㗎啦。咁去邊度揾錢去俾30萬你個仔去咩咧？咁你仔有冇踎監啊？後面我哋就賣咗棟樓咯，就咁咪係咯，一早唔諗呢樣嘢咧。你可以賣樓，你點解你唔賣樓？你要嗌你個女嗰時滿18歲未㗎？啱18歲啊！如果未滿18歲，仲要去踩衣車啊！啱18歲，我同你講，你話你嗰個老細有錢，又可以買屋俾你女，可以買車俾個女，但係你有冇知道呢個老細係有老婆嘅喎？個老婆一知道嘅話，人哋可以攞翻嘅喎。同埋你個女都要入去踩衣車啊！冇先，你聽我講，開埋你個女啊！一係你講，一係就我講。你講啊！你講。即係我就問佢，你知唔知道呢樣嘢？到時你乜都冇，竹籃打水一場空咁，你點算？